美國議息同預期一樣啦，咁息口不變。鮑威爾就所講啦，咁嗰個通脹就開始下降，佢哋更有信心嘅時間咧，先至開始去減息嘅。呢方面咧都有好多不確定性，尤其是咧4月份啦，對於就係美國嗰個關稅嘅政策啊，令到嗰個通貨膨脹就冇比預期下降得咁快。嗰個息口咧，咁最快咧而家個市場就預期要到9月份咧先至會開始減息嘅。嗰個減息機率咧就大概有59%。琴日就比較恐怖啦，因為伊朗嗰邊咧揸住一個咁嘅類似核彈嘅模型，所以個市場講都好擔憂嘅。但係最終都乜事都冇。但係咧始終咧呢樣嘢都籠罩住個市啊。加上咧美股都喺啲高位，恒指冇辦法啦。上週都預期應該23,900到24,000咧，尤其是咧穿咗呢啲大位咧，其實一定要做風險管理嘅。穿咗落去，我哋就而家就睇下幾時會去撈貨會比較好啦。再講一講啦，下週恒指嘅預計區間啊，因為個恒指咧就穿咗23,900啦，所以23,900咧就係短期一個比較關鍵嘅阻力啊。但係下位咧有機會咧就試翻落去22,800啊、22,700亦都唔出奇嘅。所以咧就睇住兩個位，第一個位23,100呢啲水平，睇下守唔守得住啦。守得住嘅話咧，有機會咧就聽日可能會有少少嘅反彈。但係咧都係基於嗰個局勢冇再惡化。touch wood，如果真係伊朗引起呢個核戰嘅話咧，我相信你咩市場都係唔得噶啦。所以一定要留意個局勢啊。亦都唔好話真係好重注去做啦，因為個局勢唔明朗咧，大家都睇唔通呢個市場啊。